你阿爺年紀大啦，耳仔唔係幾好啊，同你阿爺講嘢咧，最好就講多幾句，講大聲啲，咁你阿爺先聽得清楚噶嘛。哦，知道啦。孫仔，嗰樽藥油等喺邊處啊？嗱講嘢要重複大聲喎。攞，哦，原來喺嗰度係嘛？孫仔，好啦，係啊。咩啊？我話我想你陪我出去買啲嘢啊！嚟啊！阿妹豬中意食嗰啲雞屎藤餅，我記得㗎。你中意食嗰啲咩啊？哦，頭先樽藥油喺邊樹啊？係唔係喺嗰樹嚇？阿爺，喂！